Hello，大家好。Hello，David。今日好高興，我哋請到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盧浩然醫生 係 Dr. Angus Lo 咧 Hello，嚟同我哋講講關於咳嗽嘅嘢，因為咳嗽都係好普通嘅嘢啦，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學問喺入邊啦，咁就可以請阿盧醫生去解釋一下。其實我哋好多人都會咳過啦，咁其實咩叫咩為之咳嗽咧？或者係有時咳兩聲係咪冇嘢啊？又話係某啲病嘅病徵咧咁樣。咁我哋開始啦。好啊咁好 casual 嘅啫。咁係多謝大家睇我哋嘅呢個節目啦。係嗱，咁咧其實咳嗽，正如 David 講啦，好常見嘅。我哋其實係人都知咩叫咳嗽㗎啦。係不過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有時咧唔知道乜嘢係重要，乜嘢係唔使理會。係咁其實咳本身就係一個保護機制。我哋如果個氣管有一啲嘢刺激，咁我哋就會咳嗽去清除佢。係可以係啲痰啦，可以係外物啦。咁所以咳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咁但係咧麻煩嘅咧就係有好多嘢咧都會令我哋持續咁咳嗽嘅。係咁呢一堆病咧，我哋一陣會輕輕提及下呢幾個要點啦。好啊。咁咧就我諗首先咧就講下乜嘢係危險嘅咳先，係即係有咩病係我哋其實最擔心嘅。係咁當然啦，最擔心嘅第一咧就係我哋會諗起香港嘅頭號殺手啦，就係肺癌。係咁咧，其實咳，我哋幾時要諗我哋有冇機會係肺癌咧？係咳一聲啊，咳幾耐啊，定係點咧？係咁第二咧就係而家一咳喺呢一個時勢，一咳就周圍啲人會彈開啦，因為我哋大家咧個心就諗起新冠肺炎。係冇錯。咁但係其實好多類型嘅感染咧，都係會引起咳嗽同埋好嚴重嘅。係其實如果你睇下咧，近年都有好多藝人有肺癌啦。係咁但係亦都有唔少咧死嘅時候咧，其實並唔係直接死於癌症嘅，好多時咧都係死於肺炎嘅。係咁所以肺炎咧，其實同樣係一個好危險嘅病嚟嘅。係咁第三咧就係咳嗽可以代表一啲氣管嘅疾病。咁氣管嘅疾病咧，其實通常會包括咩咧？就係第一就係包括哮喘。咁哮喘啊，有啲人以為係細路仔或者細路女至有嘅。咁但係其實咧有一啲叫成年型或者老人哮喘。咁佢可以係你由細到大都冇呢個病嘅，係突然之間咧一發作，咁你就係用咳嗽嘅方法表達出嚟啦。OK。咁若果你係食煙嘅話咧，咁另外一個好常見嘅氣管病咧就係慢阻肺病。係慢阻肺病咧就以前就叫做肺氣腫，又或者有個名咧叫慢性支氣管炎。係，但係其實佢係就係一啲咧主要係食煙嘅人。食得耐咧，個氣管老化就出現慢阻肺病。咁佢哋嗰班病人嘅特徵咧都係咳嘅。OK。咁另外第四個病，我覺得都係幾重要嘅咧，就係肺纖、肺部纖維化。OK。咁咧就近少少嘅，即係譬如啱早排報章講啊，袁慕蓮藝人袁慕蓮啦，佢就係肺纖啦。咁另外一個藝人就係阿魯芬啦，佢直頭死於一個急性嘅肺纖嘅。咁所以其實肺纖都係一個即係而家越嚟越受重視一個咳嗽嘅危險嘅病因嚟嘅。咁但係咧呢四種嘢咧，我哋點樣去分辨咧？咁我哋就要首先知道一啲紅旗啦。OK。即係一啲高危嘅症狀，就係如果你係屬於呢一啲因素咧，咁個咳咧就你唔好當傷風感冒啦。咁咧第一個就係如果咳血，咁咳血就反而都大部分人都醒水嘅。你如果有一日一咳見到有啖血咧，咁你都要即刻睇醫生嘅。咁咳血好多時代表咧個比較重大嘅傷害，咁常見於一啲肺部感染啦、癌症啦，所以咳血好重要嘅。咁同埋咳血亦都可以致命嘅。如果咳血嘅量多咧，係有機會即刻出危險嘅。所以呢個就真係紅旗啦。咳血就應該睇醫生。冇錯。咁我最近有一個病人咧，佢係19歲嘅啫。19歲。咁佢咧就係因為咳血，佢睇咗幾個醫生，但係嗰啲醫生咧，因為19歲咧都係話，你喉嚨發炎啊，你傷風咳啦。咁後尾咧就一做掃描，原來佢係第二期嘅肺癌。19歲，雖然佢食好多煙，係啦，咁所以咧就我諗記得咳血係一定要去正視嘅。咁第二咧就係發燒啦。發燒而家以前就要提一提，而家唔使提㗎啦。發燒你去茶餐廳同入商場都有困難嘅。咁一發燒有咳就一定要去睇醫生。而家咧一定要做埋 COVID-19嘅新冠肺炎嘅測試啦。咁但係咧就正常一啲咧，咳嗽發生喺呢兩個組別嘅人咧，要特別留意嘅。就第一咧，就係大過45歲又食煙，因為原來咧45歲加食煙咧，已經令你嗰個咳嗽背後有嚴重疾病嘅機會高咗好多㗎啦。咁另外一個組別咧就係年齡層再褪10年，就係55歲以上，尤其是咧你曾經食過下煙。咁你有唔少人咧，其實都會去到某個年紀咧，就會考慮戒煙嘅。咁但係咧，其實原來戒咗煙之後咧，
喺你嘅患癌風險雖然降低咗，但係都仍然係正常人嘅2-3倍以上嘅。OK。係啦，咁所以咧，一去到55歲食個煙咧，咳嗽就唔好睇小佢啦。就算係一啲短時間嘅咳嗽咧，其實都最好睇醫生嘅。OK。咁咧就如果咳嗽伴隨一啲下呼吸道嘅症狀咧，又係危險好多啦。咁咩叫下呼吸道症狀咧？就係如果牽涉到個肺部或者胸膜嘅，咁常見嘅特徵咧就係會影響到你呼吸有困難嘅。即係如果咳之餘，你覺得條氣有啲緊嘅，咁要睇醫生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掂到胸膜嘅咧，好常會有痛症。咁嗰啲胸痛咧，通常係唞氣嘅時候會痛。咁同埋咧嗰個痛法咧係好似俾刀拮咁嘅。咁呢啲咧就係胸膜痛嘅症狀嚟嘅。咁所以胸痛、呼吸困難要睇醫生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本身屬於喺醫生嘅角度好高危嘅症狀啦。第一咧就係聲沙。咁聲沙唔係話唱完 K 第二日沙嗰啲喎，係即係喺咳完一輪之後咧，你發覺個聲音好似好沙啞，咁咧因為要小心咧，就係個聲帶受牽涉，好多重大嘅病因咧都係咁嘅。咁啊消瘦唔使講啦，即係好多比較重嘅病，癌症啊、肺炎啊、肺癆啊，咁都係消瘦係一個好大嘅特徵。如果消瘦係咪已經去到好後期嘅？冇錯啦，咁但係咧就幾後都好啦，呢個係一個危險指標嚟嘅，所以你一咳加一樣咁嘅嘢，咁啊諗都唔好諗啦，就第一時間要去見醫生做檢查。或者我哋再嘥出少少咧，因為我哋最近都發現好多個 case 係嗰啲肺癌啦，就可能最即係有咳嘅症狀啦，咁但係到發現嘅時間已經係3-4期咧，其實都好即係好 sad 啊，因為好難救到佢，最多係長幾年命、1-2年命咁樣。其實係咪阿盧醫生你有啲咩方法可以早啲喺第1、2期可以捉到個肺癌出嚟，可以有機會根治佢咁？係，你講得好好，就係肺癌咧，其實咳已經遲㗎啦。係因為根據統計咧，其實肺癌最常有嘅症狀就係冇症狀。係。咁真係7都唔知。7成嘅病人咧，一發現肺癌咧，佢其實係冇症狀嘅。係6成幾嘅病人咧，一發現咧已經係第3到第4期嘅疾病啦。好難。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你話等有事，我哋平時嘅睇醫生嘅模式就係有唔舒服，就會諗一諗，諗到覺得時機成熟啦，我哋去睇醫生啦。咁但係原來對肺癌嚟講咧，由你出現唔舒服，佢其實已經好多人去到第3、4期啦。所以我哋成日有個印象咧，就係好似嗰個人突然間聽到佢有肺癌，過幾個月佢走咗啦。咁就係因為太遲。咁所以肺癌咧，其實而家國際又研究緊咧，就係喺未有症狀嗰陣時咧，就先做一啲叫肺癌篩查。咁肺癌篩查咧，而家叫做初步有國際嘅證據嘅咧，就係若果第一你食煙，又或者你有家族歷史，即係你爸爸媽媽、兄弟姊妹有肺癌記錄嘅。咁如果你係呢兩者嘅話咧，咁你到55歲到80歲呢個年紀，55歲到80歲，咁咧就其實應該開始展開肺癌篩查㗎啦。咁咧美國嘅研究、歐洲嘅研究、韓國嘅研究一模一樣嘅，就係用一個叫做低劑量電腦掃描。咁咧低劑量嘅意思咧就係佢嘅輻射只係標準劑量嘅1/10，就所以適合篩查用嘅。咁第二咧就係呢個掃描咧就唔打顯影劑，去減低你去無緣無故做一個檢查咧，所承受嗰個輻射嘅。咁咧美國研究又好，歐洲嘅研究又好咧，都發覺只要你由55歲開始，每年接受1次低劑量掃描，咁成個掃描可能用你15分鐘嘅時間。咁咧就已經可以降低到肺癌死亡率2成。同埋咧就係多咗好多人可以喺第1期、第2期就已經揾出個病。幾好喎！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叫呢班做高危，即係55到80食煙或者有家族歷史呢班就係高危。咁高危咧其實連美國保險嘅 Medicare 咧都已經包嘅。所以其實喺美國咧，肺癌篩查已經係個標準嚟㗎啦。咁咧嗱，歐洲咧就原本2018完成佢個研究，咁2019又諗住成個歐洲傾下點樣喺歐洲推廣呢個肺癌篩查嘅。不過跟住大家知發生咩事啦，所以呢啲議題咧就即刻掟埋一邊啦。嗱咁咧肺癌篩查咧最早做嘅國家咧係日本，1996年開始做肺癌篩查。我哋中國咧。最高肺癌嘅4個省份咧，亦都有做肺癌篩查嘅，係唯獨香港咧，你可能聽都冇聽過嘅，因為咧上年咧醫管局佢哋嘅專家報告
研究過咧，佢哋仍然覺得係未夠證據去做呢樣嘢嘅，係所以咧就喺香港你冇聽過嘅。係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你話國際研究55到80歲食過煙有家族史，其實已經應該1年接受一次低劑量掃描㗎啦。係嗱好啦，但係咧美國又有跟住做咗個研究喎，呢班高危嘅人咧，原來只係佔肺癌嘅30%，係有70%嘅人咧並唔係來自呢班高危嘅人喎，即係好似我頭先嘅病人19歲，係咯，或者咧好似香港嘅研究數字，有一半女性肺癌嘅新症根本唔食煙嘅。係咁所以咧，發現到咁呢班人，如果你真係等自己高危至做咧，其實呢70%嘅肺癌就會漏晒㗎啦。做唔到。咁所以咧，但係個而家嘅限制咧，就係醫學未研究到呢一班低危、低風險嘅人，究竟用乜嘢方法篩查係最有效嘅，係就未知。係嗱不過咧，我諗咁講咧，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個人身體檢查嘅選擇，其實你可以同你嘅醫生商量，係咪應該喺一啲定期嘅身體檢查入邊咧，包括埋做呢個低劑量電腦掃描。因為其實嗰個選擇唔係爭，即係好明顯嘅。呢個掃描咧牽涉好少量嘅輻射，佢咧就每一年只需要做一次。咁同埋你做身體檢查，其實照埋呢個低劑量咧，嗰個成本其實好低嘅。但係咧，佢如果照咗一張咧，其實佢有機會知道你會唔會有一啲肺癌嘅一啲先兆。但係點解咁講咧？因為而家香港嘅肺癌最常見嗰種咧叫做肺腺癌。肺腺癌由醞釀到變癌咧，其實而家科學嘅研究咧係有5至8年嘅。即係話咧，你有癌前其實有5至8年咧已經有粒嘢喺度㗎啦。咁所以如果你一早有低劑量掃描照到呢粒嘢出嚟，只要你有一個妥善嘅跟進咧，佢一變咧，你一知佢係癌咧，你其實有時間去處理佢嘅。咁就你唯一嘅代價咧，你就可能會白照。即係如果你到最尾你都唔變肺癌嘅，咁你就可能照咗好多張不必要嘅低劑量掃描。但係由於低劑量掃描嗰個輻射係好低咧，所以其實我哋覺得傷害性係有限。不過如果你係55到80歲食過煙咧，你就要知道啦，其實國際嘅文獻咧已經建議你去做肺癌篩查啦。係啦，至於其他人咧，就我諗就可以自己選擇。咁劉醫生亦都有啲人會諗咧，就係話而家有啲檢查係叫做 false positive 㗎啦，即係有啲人覺得哎呀死啦！如果我抄咗我即係有啲咁嘅跡象喺度，我要再深入啲去檢查佢，可能抄完一大輪之後都係冇事嘅，但係其實或者如果係有啲咁樣嘅症狀，如果再唔去再 further 嘅 investigation 咧，可能我唔知嗰個會唔會有啲係侵後期嗰啲檢查會比較係即係有啲代價啦。咁即係有啲人會有啲咁嘅擔心嘅。係你呢個係你講得非常之好啊！嗱，所以咧就點解喺低風險嘅人士點篩查，醫生係未有共識咧？就係因為呢點啦，就係因為任何檢查佢都有假陽性、假陰性。假陽性咧就可能令你接受咗不必要嘅追蹤檢查，接受咗有風險嘅抽組織啊、手術啊咁。咁另外咧就係，就算唔講呢啲，都有個焦慮喎。即係可能我原本個人係生活如常，我突然間照完醫生話，你嗰度有粒嘢喎，咁咁慘啦，即係攝高個床板諗嚟諗去，咁咧就所以呢個咧就真係未有答案。不過咧就係喺而家國際肺癌篩查框架咧，其實唔係咁建議你第一時間抽或者做手術嘅，就反而咧其實應該去做完第一組嘅低劑量掃描之後咧，做一個風險管理，即係咧譬如去用一啲大數據去掌握呢個影究竟個存在嘅風險係大概係高中低，咁然之後咧如果係低風險嘅話咧，多數係揀跟進嘅，跟進嘅意思咧即係可能隔3個月、隔6個月、隔1年。去重複呢個低劑量去做追蹤，咁啊當然啦，你參與得呢個途徑咧，你亦都要自己有個平常心，你就唔好過度擔心。咁同埋咧，你需要有一個即係好熟悉肺癌篩查嘅醫生去幫你做分析。咁就喺呢方面，其實只要你個風險管理做得好咧，咁啊其實寧願早啲去發現個問題，追蹤佢，好過到你50歲嘅時候咧，突然間嘭咁樣就發現一個係啦好難醫嘅病啦。都係即係嗰個付出都係都係好多時都會值得嘅。冇錯啦，同埋咧，我諗最大嘅分別咧就係雖然而家有好多新嘅療法、標靶啊、免疫啊咁咧，但係其實咧最好都係越早醫越好。咁如果你能夠喺第1期捉到個病咧，你醫好嘅機會係90%嘅。咁但係你第4期至揾到個病咧，無論係標靶定免疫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做拖延，即係將個病咧一路控制佢耐啲，咁就始終都唔夠你即係早發現咁好嘅。好啊，非常之好啊。我哋都要留意呢樣
即係呢個新嘅發明就係低劑量嘅即係肺部嘅電腦掃描，冇錯係啦。咁啊，我哋繼續啦。好啊。嗱咁咧就其實對醫生嚟講咧，通常一個病人有咳咧，好多時會問一堆嘢嘅，即係你係朝早咳啊、夜晚咳啊、有痰啊、冇痰啊、有冇其他症狀啊咁嘅。係。不過其實咧，原來研究發覺咧，所有呢啲咳嗽嘅特徵，其實都唔係好分得到嗰個咳嗽係重要定唔重要嘅喎。係。除咗我頭先講嗰啲高危嘅因素之外咧，其實唯一一個比較有用嘅，知道個咳究竟係要搞定唔搞嘅咧，就係個時間性。係。咁咧，其實呢個我用過意大利國旗啦，係。咁就係將我哋醫生即係肺科醫生點去分類咳嗽咧，其實就跟時間分做急性、亞急性同埋慢性。係。咁咧就分別係3個星期、3至8個星期同8個星期嘅。係。嗱3個星期以內嗰啲咧係急性咳嗽。咁嗱呢個嘅前提咧就係唔可以有高危因素嘅，即係唔可以有我頭先講嗰啲，唔係咳血啊，唔係發燒啊，唔係一個80歲食煙者啊，唔係呢啲。只要你唔係後生嘅，冇食煙嘅，急性咳嗽咧，絕大部分係感染而嚟嘅。係。咁如果你冇嗰啲下呼吸道症狀，亦都冇發燒咧，其實肺炎嘅機率都係細嘅。係。咁啊，當然啦，你跳完舞就除外啦。咁咧就所以大部分急性咳嗽咧，唔需要做太多檢查嘅。係。多數係由上呼吸道感染引起嘅。咁所以其實你一般見家庭醫生咧，佢都係俾啲舒緩性嘅治療嚟嘅。係。咁呢度咧下邊寫住咧一個長期呼吸道病嘅惡化，就主要係講一啲本身有肺或者氣管問題嘅人，佢就急性發作。咁嗰啲咧都可以急性咳嗽嘅。咁所以大部分咧，如果你冇呢啲底嘅話咧，多數都係上呼吸道感染。咁所以3個禮拜內咧係無需特別檢查，通常只需要見醫生做舒緩就可以啦。係。咁咧就其實就算3至到8個禮拜咧，嗰啲叫亞急性咳嗽咧，咁啊絕大部分咧係一啲感染嘅餘波嚟嘅。嗱舉例咧就係一啲氣管炎後嘅氣管過敏啦，肺炎要時間去清除啦。咁其實呢一個階段咧，多數都唔使做太多特別嘅檢查，通常反而咧係要睇清楚未清除嘅因素喺邊咧，去處理好佢。譬如有啲人係鼻竇炎，咁但係原來喺急性嘅階段咧冇好好清晒佢啲鼻竇炎，咁所以佢就拖咗落去1-2個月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就係反而咧係醫生去檢查清楚有冇一啲即係感染嘅餘波要處理晒。咁啊真正比較棘手嘅咧，其實係去到慢性咳嗽。咁一旦去咗8個禮拜咧，原來呢度咧就好大紮病咧，都係一啲刺激有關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啲鼻水倒流。鼻水倒流咧其實就佔成1半咁滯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咳嗽未清或者慢性嘅咳嗽咧，都係同一啲上呼吸道過敏有關嘅。咁另外咧就係除咗上呼吸道過敏咧，下呼吸道嘅譬如哮喘啊、一啲氣管敏感啊嘅疾病咧，就佔咗1/3呢個慢性咳嗽嘅成因啦。咁所以差唔多你醫咗鼻、醫咗氣管咧，你都已經醫咗6-7成呢一堆慢性咳嗽㗎啦。咁第3個咧都好容易忽略嘅咧，就係胃酸倒流。咁啊佔慢性咳嗽嘅約莫2成度嘅。咁仲有1成咧就係啲奇難雜症嚟嘅。咁我哋一陣間慢慢係啦。係啦，咁咧就頭先講咧，就如果一慢性咳嗽咧，咁通常你就真係要接受多啲檢查，一部分咁驗清楚啦。咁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咧，就係啲呼吸道嘅疾病。咁啊，第一個一定要諗嘅咧就係肺癆。咁啊，有啲人人人對肺癆嘅認知唔同啦。有啲人諗起白燕將沒有咳血啊咁啦。咁啊係啦，有啲人覺得都冇㗎啦肺癆。但係其實原來咧，就香港到而家咧都係肺癆中度城市嚟嘅。咁每年咧其實香港有3000幾肺癆新症嘅。咁所以咧仍然咧一有咳嗽，其實一定要照 X 光，咁咧就去排除肺癆嘅。咁肺癆嘅診斷多數都係流痰啦。咁咧10個肺癆咧就有1-2個咧係會係開放性啦。咁嗰啲咧就會係惹人惹得好緊要嘅。係啦，咁就好似而家冇乜生命危險嚟㗎。如果發覺得早，但係咧如果係你係腦弱或者肺炎去到一啲好古怪嘅地方，即係譬如腦膜炎啊、肺癆入骨啊，咁嗰啲仍然係好難醫嘅。係啦，都要注意啦。咁咧就另外咧頭先呼吸道咧就講好多關於一啲氣管嘅病。咁其實咧呢個咧就對於食煙者嚟講咧，最常會忽略嘅就係慢阻肺病。慢阻肺病咧就其實個氣管因為受煙同埋年紀破壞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有一啲阻塞性嘅功能障礙嘅。咁我哋舊時叫啲做肺氣腫、慢性支氣管炎。咁其實咧食煙引起嗰啲肺炎咧係會持續破壞你嘅氣管，
就令你慢慢成為一個不可逆轉嘅慢性氣管道嘅病人嘅。咁呢啲咧嘅特徵咧，通常都係長年咳嗽有痰。係嚇，咁另外一邊嘅病咧就係純粹由敏感引起㗎啦，就係哮喘。咁嗱，不論哮喘同慢阻肺咧，都係氣管嘅病。咁要知咧，其實主要係要透過醫生去做身體檢查，同埋咧要做一啲叫氣道嘅肺功能測試。咁咧係佢哋嘅時候咧，就吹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阻塞嘅問題，即係好似頂住咗個氣管咁，令到個肺功能去顯示得到嘅。咁佢哋咧就長手尾啦，因為呢啲病咧，即係佢基本上唔係一個一擊即中嘅病嚟嘅，即係佢係一個長年累月累積翻嚟嘅病，都同食煙好大關係嘅。係好大關係。咁食煙就係好多，就會少咗一陣慢阻肺啦。不過哮喘咧就同食煙就冇咁大關係啦。哮喘就反而同一個身體嘅過度反應有關。咁我哋一陣再講多啲啦。咁但係咧第三個我諗肺部疾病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咧，就係肺癌。咁所以咧，如果你有症狀而係長期咳嗽咧，我哋通常都會考慮喺嗰刻咧就照 X 光或者做掃描。咁其實就已經可以有效去揾到肺癌㗎啦。係啦。咁咧就頭先講咗胃酸倒流啦，其實嚴格嚟講咧，唔一定要係酸嘅。胃酸倒流咧，佢可以係講個胃酸咧湧到上去個口，咁通常咧會有啲酸水啦。咁但係亦都有時咧係湧上食道嘅。咁湧上食道得多咧，其實有時會係有一個灼熱同痛嘅感，我哋叫做火燒心啦。咁如果有呢啲咧，其實佢刺激到嗰個呼吸道入邊嘅一啲咳嗽嘅受體咧，就可以引起長期咳嗽嘅。咁所以最好咧，就如果有胃酸倒流咧，我哋通常就係做胃鏡啊，或者做一啲叫做酸鹼食道酸鹼值測試啊，去睇下你有冇倒流嘅情況。咁另外咧就係有時會用藥物，譬如用一啲降酸嘅胃藥啦，或者用一啲促進你嘅胃部蠕動嘅藥物啦，去減少你嗰個倒流症狀嘅。呢個病呢個情況就係胃嗰度出現咗問題，導致有氣管或者咳。係啦，冇錯。所以咧喺慢性咳嗽入邊咧，呢個都佔大概2成嘅。都唔少喎。都唔少㗎。咁咧就頭先講最常見就係鼻水倒流啦。咁但係咧好得意喎，其實鼻水倒流咧，第一就係有咧，好多人都唔理嘅。因為有啲人可能好耐㗎啦，佢就係帶包 Tempo，就係朝早起身呻啊、打乞嗤啊，咁佢又唔理佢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出事嘅位咧就係夜晚瞓咗覺之後。因為我哋一瞓平咧，佢個鼻液咧就係流向我哋嘅喉嚨，咁成晚咁刺激住咧，其實好多人就跟住就係咁咳㗎啦。咁同埋咧就鼻水倒流好多時係源於一啲鼻敏感。咁當個鼻敏感你唔處理個源頭咧，其實個鼻好多時咧發炎得越嚟越犀利咧，就會引起鼻竇炎啊、鼻息肉啊。咁嗰啲其實係好常見咳嗽嘅原因嚟嘅。咁同埋咧有好多人因為已經係長期適應咗呢個狀況咧，佢係唔覺得自己有嘅，或者有，不過佢唔覺得係關事嘅。咁仲有一班咧就係非敏感性嘅鼻炎啦。咁有啲人咧就係因為食二手煙啊、空氣污染啊，咁嗰啲咧其實個鼻根本係長期阻塞同埋即係有腫脹，但係佢都唔覺嘅。咁呢班人咧好多時係靠佢咳嗽嘅時候走嚟睇醫生咧，我哋同佢檢查個鼻腔喉嚨，我哋先發現嘅。咁就所以咧就其中一個重要因素咧就係要收鼻水。咁同埋如果你鼻係有慢性敏感嘅發炎咧，最緊要咧就係要噴鼻。嗱，嗰個噴鼻又唔係求其噴嘅喎，就係一定要咧用正確嘅藥。咁啊，坊間有啲藥咧就純收鼻水嘅，嗰啲其實就唔解決得到個過敏發炎嘅。咁就其實好多時咧，如果嚴重嘅話咧，一定要用一啲噴鼻嘅類固醇。咁嗰啲其實就唔吸入身體，淨係純粹噴落個鼻黏膜嘅。咁啊，正確使用咧，佢其實就係最有效處理鼻水倒流引起嘅咳嗽啦。咁過敏性咳嗽咧，當然就包頭先嘅鼻水倒流啦、哮喘啦。不過其實咧，而家歐洲嘅研究指出咧，其實當我哋慢性咳嗽多過2個月嘅咳之外咧，無論你起因係啲乜，即係可能你係胃酸倒流，或者你開頭係氣管炎，產生咗一個過敏嘅狀態咧，嗰個過敏狀態會繼續落去嘅。所以個觀察咧就係有好多人都係咁咳，咳咗幾個月都係咁咳，咁佢哋咧個行為模式好似嘅。咁啊，甚至咧你走去醫鼻水啊、醫胃酸啊，醫完晒佢都係繼續咳嘅。咁呢啲咧就係叫做即係咳嗽過敏綜合症。咁而家喺歐洲就研究緊好多新藥咧，點去將呢啲形成咗嘅惡性循環去處理佢嘅。不過我諗總之咧嗰個點咧就係過敏性咳嗽咧，好多時係有原因，有一次嘅原因引起佢嘅。
咁但係咧，就算你糾正咗嗰啲原因咧，有一部分人都係好頑強咁咳落去嘅。咁呢種狀況咧，其實就好多時要靠一啲舒緩性嘅治療，鎮咳啊。盧醫生，我知道有啲人好中意飲凍嘢啊。係。咁佢有啲人話啊，飲得凍嘢多刺激嘅喉嚨咧就會咁，但係佢而家一段時間佢又飲翻，呢個會唔會係導致到過敏性嘅？會嘅，如果飲凍嘢咧，的確喺對我哋喉嚨有少少刺激我哋啲神經線嘅，係啦，特別係哮喘嘅人咧，尤其是哮喘發作嘅時候咧，飲凍嘢係會直頭引起個氣管會收縮嘅。係。咁所以呢個觀察咧就係飲凍嘢係刺激氣管咧，係就其實係真嘅。係。啊不過咧就只要譬如哮喘嘅病人咧，你控制咗哮喘咧，其實係可以飲得翻凍嘢嘅。咁但係咧，就當你去到咳嗽過敏綜合症咧，就唔止係飲凍嘢噶咯喎。食辣嘢啊、酸嘢啊，甚至你大力吸啖氣都咳噶喎。啊，咁又或者咧，就係面對好多刺激品，嗰啲刺激品咧，可能係你屋企嘅塵粒啊、塵蟎啦，或者一啲空氣污染指數高啦，咁嗰啲人都係咁咳嘅。咁所以咧就當咳嗽係因為過敏性，即係慢性咳嗽嘅過敏綜合症咧，其實係好難處理嘅。好難處理嚇，不過咧就我諗個意思咧就係你需要喺慢性咳嗽嘅時候咧，盡量揾出原因，有原因嘅醫咗佢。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最後排除晒所有原因，係真係咳嗽過敏綜合症咧，其實就反而主要個治療方法咧就係做舒緩，將個咳嗽咧就減少佢，同埋將一啲會誘發你咳嗽嘅因素咧攞走佢，係啦。咁呢家我哋一陣間會講少少。咁咧就喉嚨乾啦，喉嚨乾咧其實就有唔少人咧就係因為年紀大，所以口水分泌唔夠啦。有啲人譬如因為更年期啦，有啲人因為治療過嘅，即係譬如有鼻咽癌做過電療。咁咧又或者有啲人咧口水腺有問題做咗切割，或者有啲人咧係有乾燥症。咁總之咧就係有啲人就會令到個喉嚨好乾。咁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啲過度使用喉嚨嘅職業。即係譬如我係教書，我成日好講嘢，或者我係職業唱歌嘅，咁我就好用聲嘅。咁另外有一啲人咧就係煙酒過多，成日有啲嘢咧就刺激住個聲帶。咁呢啲慢性咽喉炎、慢性聲帶炎咧，原來其實都好煩㗎喎。咁呢班人咧就慘啦，其實因為點醫咧個效果都唔係好好嘅。咁呢啲咧，我哋好多時咧就會減少嗰個舒緩啦，即係個乾燥嗰度舒緩佢啦。咁譬如可以飲一啲蜜糖啊，去舒緩嗰個乾燥啊，飲多水啊，咁都會有用嘅。咁如果係煙酒嘅咧，就最好就戒煙啦。嗱不過咧戒煙呢度有一個冷知識一定要講嘅喎，就係原來咧尼古丁本身有一部分人咧會有鎮咳作用嘅。係咩？所以喺戒煙嘅初期頭1個月咧，有一部分吸煙者咧戒煙之後咳得仲多嘅喎。咁呢個係一個自然過程嚟嘅，因為你係攞走咗個尼古丁咧，佢個反應嚟嘅。咁好多時隨住個時間，即係你繼續堅持戒煙咧，1-2個月後咧個咳嗽會減少翻，會好咗嘅。咁呢個咧係令到好多戒煙人有個藉口咧，一唔食煙，我咳多咗喎。咁於是咧就反而又走去食翻支煙。咁一食煙又真係會唔咳嘅，因為尼古丁咧佢會有少少鎮咳。咁所以咧就通常慢性咽喉炎嘅人咧戒煙係非常重要嘅。咁就算你戒煙好似咳多咗咧，你繼續忍落去，過1個月度咧，咁就冇嘢。譬如有啲本身有啲人中意飲嚟餐酒、紅酒啊嗰啲，譬如佢又可能1個禮拜有啲即係 clubbing 大家聚會啊，咁嗰啲會唔會都刺激到嗰個咳嗰樣嘢嘅？酒其實對咳咧就好啲嘅，即係好過煙嘅。都冇所謂。不過即係當然啦，即係酒啊適量啦，即係飲得多就會又傷下肝啊，有其他問題啦。OK，明白。係啦，同埋爆血管腦出血個機會會高啲啦。咁所以最近都有位球星啱啱離開我哋啦，佢都係飲好多酒嘅。咁佢都係之前個腦出血啊，咁都係同呢啲有關。咁就氣喘啦，嗱咁氣喘咧就呢度想講嘅咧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哮喘，咁叫咳嗽變異型哮喘。咁因為哮喘咧就我哋腦海中最常諗到嘅咧就係會起佢咁樣唞氣會困難啊咁啦，咁但係咧有一部分人咧，特別係女性咧，佢哮喘表達嘅方法咧就齋咳嘅。咁所以咧佢哋嘅咳原來係佢哋嘅哮喘嘅病變得活躍嘅徵兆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情況要留意啦，就係如果你慢性咳嗽咧，通常醫生會好努力去排除你係哮喘呢一點嘅，就係因為驚你係咳嗽變異型哮喘。哮喘即係如果咳嗽得嚟有氣喘就要小心啦。有氣喘會小心啦，就甚至你淨係得咳咧，
有時都可以係哮喘嚟嘅。不過咧點分辨咧，就係通常要靠度嗰個流速。即係咧，需要喺你咳嘅時候做肺功能啊，或者做一啲叫家居流速監測啊，或者做一啲叫氣管激化測試啊，去睇下咧你有冇其他哮喘嘅症狀。咁不過咧就咳嗽變異型哮喘咧就佔少數嘅，咁亦都好容易被誤診嘅。咁所以咧就呢個我諗有個知啦。咁有時咧醫生都有唔係即刻可以分到嘅。咁所以有一部分嘅病人咧會試用哮喘藥。咁咧就睇下2-3個禮拜之後咧嗰個效果好唔好，嚟去判別嗰個人咧有冇呢啲叫咳嗽變異型哮喘咁。咁個特徵咧好多時係夜晚到凌晨4點咧個咳嗽特別厲害啦。咁同埋咧就好多時咧就會有個心口咧好似俾人壓住，好似俾條橡筋箍實嗰種感覺啦。咁嗰啲好多時都係一啲咳嗽嘅，冇咁明顯係因為哮喘嘅一啲症狀嚟嘅。OK，係啦。醫咳嗽我諗頭先都強調咗幾次咧，其實個成因係我哋第一要搞嘅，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有感染嘅部分有鼻竇炎啊，咁一定要清咗佢啦。肺癆咁一定要食肺癆藥啦。咁就如果你係更嚴重嘅病，咁其實通常要有一啲特殊治療方式啦。即係譬如好似頭先講肺纖，咁肺纖而家有特效藥㗎啦，咁就通常要醫咗佢嘅。咁但係我哋講咧就係除咗呢啲針對性治療，咁我哋通常咳嗽有幾方面要特別留意嘅。咁第一咧就係啲舒緩性嘅藥物。咁舒緩性藥物咧通常係用一啲鎮咳嘅方案啦。去痰嘅方案啦，不過呢度留意咧，去痰藥咧，我哋成日講化痰嗰啲咧，其實佢主要係令到啲痰稀一啲、易出啲，佢唔係令佢冇咗嘅。咁就所以反而好多時咧，就係一啲鎮咳方面嘅藥咧係緊要啲嘅。咁鎮咳嘅咧，好多時會用一啲傳統嘅收鼻水藥，因為佢咧傳統收鼻水藥咧，佢其實會有一部分有鎮咳嘅能力嘅。事實上，我哋飲嘅咳水咧，有成一半咧都係呢啲傳統嘅收鼻水抗敏藥嚟嘅。即係我哋喺藥房買嗰啲。係啦，好多時係呢啲嚟嘅。冇錯，佢係啲叫抗組織胺嘅藥。咁咧，不過嗰啲係傳統嘅，新一代嘅抗組織胺咧，佢就淨係收鼻水就唔止咳嘅。所以咧就你好要即係要去徵詢醫生，究竟你要食第幾代嘅抗組織胺。如果你譬如喺街買嘅，譬如加力天啊，一啲即係比較專門收鼻水嘅藥咧，其實佢係唔止咳嘅。係啦。咁咧就家居嘅護理咧，咁啊主要咧就係而家研究證實咧，用蜂蜜其實係可以舒緩一部分咳嗽嘅刺激嘅。咁所以其實即係譬如喺澳洲、紐西蘭，佢哋都好興嘅，即係一啲 honey 啊、manuka 啊咁咧，就其實咧有一啲舒緩作用嘅。係咪即係佢每日都可以當飲水開啲嚟飲？係啦，你可以嘅。咁當然即係你唔好用佢嚟代替咗醫病啦。但係佢作為一個舒緩咧，咁其實蜂蜜honey and lemon 係一個即係都已經係即係幾多證據係有些少幫助嘅。咁呢個可以用啦。咁另外咧就唔好飲太熱嘅水啦。即係有啲人好中意飲熱茶、熱水啊。咁你辣一辣就好似好舒服喎。但係其實咁會傷害到我哋喉嚨嗰啲皮膚。咁所以唔好嘅，即係溫水就好啦。咁咧就一啲觸發性嘅源頭咧就係呢個咧就指2樣嘢嘅。第一咧就如果你有敏感，你要避開嗰啲致敏源。咁最常就係譬如你有花粉症啊，即係每逢1年某幾個月你流鼻水嗰啲咧，你就要減少一啲致敏源嘅接觸。咁花粉症其實傳統又教你戴口罩啊。咁而家唔使啦，全部人都戴口罩。少咗好多呢啲。係啦。咁咧就另外一啲除咗過敏之外咧，咁有一個就係譬如致敏源嘅咧，就係屋企入邊嘅塵蟎啦。咁塵蟎咧，其實就而家有好多方法去驗血啊，做皮膚試針啊，知道你對呢啲致敏源、貓毛、狗毛、塵蟎會唔會過敏嘅。咁尤其是塵蟎值得講咧，就係佢係香港最常嘅致敏源。如果你有咧，就最好減少室內嘅塵蟎。咁減少室內塵蟎咧，其實坊間好似有好多方法嘅。嗱，洗衣液嗰啲廣告都話可以除塵蟎啦。不過其實咧，如果你話喺醫學驗證嘅防塵蟎方法得2個嘅啫。第一個咧就係用一啲防塵蟎寢具。防塵蟎寢具，即係大部分嘅床冚被鋪嘅牌子咧都有特別標籤一啲係防塵蟎嘅，防塵蟎冚笠啊、防塵蟎被袋啊，嗰啲咧其實個布料密度咧係要好密，令到塵蟎唔能夠穿透佢嘅。咁所以咧就會減少你嗰個枕頭被嗰度嗰個塵蟎啦。咁另外咧就係塵蟎其實喺所有嘅布類嘅嘢咧都會滋長嘅，只要佢同你皮膚有接觸。所以如果你要減塵蟎咧，譬如就係唔好用地氈啊，唔好攬毛公仔啊，係減少呢啲。
咁第二個醫學證明可以減少塵蟎嘅方法咧，就係用60度以上嘅溫度處理嗰啲衣物同埋被鋪，咁塵蟎就死㗎啦。塵蟎就唔係塵喎，佢其實係微生物嚟嘅，佢就係依附喺我哋嘅皮屑，靠呢啲做食物去生存嘅。咁如果你每一個禮拜用60度以上嘅溫度去處理啲枕頭套、被套、枕袋嗰啲咧，咁就會減少塵蟎。點樣可以做到60度嗰個溫度？係傳統就係第一就係一係就攞出去曬，即係曬棉胎嗰啲啦；一係咧就煲水烚。咁而家就簡單啲嘅，其實因為大部分嘅洗衣機同乾衣機咧，如果你有得揀溫度嘅咧，你係可以調高個溫度去清洗佢嘅，咁係會殺到佢嘅。不過你就對個布就可能會短命啲啦，係啦，縮啊或者係啦。咁啊，反而咧而家坊間好盛行嘅有幾類方法，譬如話空氣淨化機啦，譬如用一啲某啲牌子嘅吸塵機啦，或者噴一啲防塵蟎嘅化學物質落個床啦，嗰啲係未有啲醫學證據嘅。所以就唔係好值得花錢咯。反而就係頭先嗰啲被鋪啊，如果佢係防塵蟎嘅就值得。係啦，嗰啲就係比較有醫學證據嘅。好啊。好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都講得好清楚啊，盧醫生啊。咁而家我哋現場觀眾咧有啲問題咧，第一個就係話如果噴鼻嗰啲類固醇咧，會唔會有不良嘅副作用？首先咧就噴鼻嘅類固醇咧，同我哋口服類固醇係好唔同嘅。雖然大家都有類固醇呢3隻字，咁噴鼻嘅類固醇咧劑量係好輕，同埋咧通常會用第2代以上嘅類固醇，所以噴咗落去個鼻黏膜嗰度咧，佢係唔會點樣被吸收嘅，即係噴落去就喺呢度發揮效果。咁所以基本上對個人體係無害嘅。咁有一部分人如果個鼻敏感係好持續性嘅咧，其實佢係一路要用一啲維持性嘅類固醇，一路長噴嘅，係可以嘅。不過對於6-7成嘅鼻敏感嘅病人咧，佢係比較輕微，或者係淨係1年入邊某一段時間係比較犀利嘅。咁咧就嗰個噴鼻式類固醇咧，其實一般用1-2個禮拜咧已經有效果㗎啦。不過就算你係嗰啲長期要用嘅咧，其實都係可以照用嘅。不過就唔好自己即係決定長期用啦。你最好真係梗係揾一係就揾肺科啦，一係就揾耳鼻喉科或者你嘅家庭醫生去處理好呢個治療。咁應該係加定減啦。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噴鼻嘅方法係好重要嘅。你就係第一咧就唔好太深入。因為有陣時咧，我哋會將支嘢咧就篤晒入去嘅，咁咧就好容易擴損，入邊就會流鼻血啦。同埋咧，你太入咧，嗰個嘴會掂住入邊個內壁，你一噴出嚟嘅藥咧就反而會流翻晒出嚟嘅。第二咧就要注重嗰個入藥嗰個方向，就係唔係向個鼻嗰度個方向入嘅。佢咧就要喺譬如左邊鼻哥咧，就要由鼻尖呢邊入，係向住左眼角嘅，即係向外嘅。咁同埋淨係個尖入好啦，就唔好成支推晒入去。入咗好少咗，即係幾個 mm， 1-2個 mm 好啦。就反而咧，你離遠咧噴嘅時候咧，嗰縫藥霧咧就會散開，就入到個鼻腔嘅。咁第二咧，我個人就建議你噴之前咧，就最好將個鼻翼打橫拉開佢，等呢個通道咧闊啲。咁等噴嘅時候咧，就可以入啲裏邊。咁所以第一就係記得拉開。第二咧就係入藥嘅時候咧，向住眼角。係左鼻左眼角，右鼻右眼角，咁就會好啲。咁會唔會上癮咧？係唔會上癮嘅。你中意幾時停都得嘅。係啦。咁另外有個觀眾問咧，就係長期服用嗰啲降血壓嘅藥咧，會唔會令到氣管收窄同埋容易咳啲喎？只有一類嘅血壓藥，就係叫乙型受體阻滯劑。我哋叫 beta blocker。咁咧呢一類嘅血壓藥咧，其實相當有用嘅。咁佢除咗係血壓藥咧，亦都可以有啲人用嚟防手震啦。有啲心跳嘅疾病會用佢啦，同埋咧冠心病嘅病人會用佢嚟減慢心跳、保護心臟嘅。呢一堆藥咧就有機會喺哮喘底嘅人咧引起氣管收縮。咁所以咧就要真係要徵詢醫生嘅意見，就係你應唔應該用呢一個家族嘅血壓藥。但係咧反而其他普遍嘅血壓藥，譬如去水藥啊，或者一啲鈣受體阻滯劑啊，嗰啲咧其實就唔影響哮喘嘅，係啦，只有一類，係啦，咁就同埋都唔係絕對唔用得，而係若果真係有需要用咧，醫生會選擇一啲對氣管個影響細啲嘅 brand 去等你用嘅時候咧，係冇咁影響你嘅氣管嘅。
係咁樣，呢個都一定要徵詢醫生嘅意見啦。係啊，有時普通人都唔識分邊隻打邊隻嘅。係啊，咁反而咧，另外有一種血壓藥咧，我哋叫 ACEI，即係血管緊張素轉化酶抑制劑。係咁呢一種藥咧，其實喺私家市場已經少用㗎啦，就多數會用新一代嘅。咁呢一啲 ACEI 咧，但係喺公家咧就仍然都仲係常規嘅血壓藥、心臟藥嚟嘅。咁佢咧有成30%人食咗會長期乾咳嘅。咁所以如果你最近有見過血壓藥，然之後你係咁乾咳咧，你就一定要了解你嗰隻血壓藥會唔會係嗰啲 beta blocker，因為嗰個咧有機會引起你哮喘啦。另外你要了解你會唔會係 ACEI，因為 ACEI 本身咧有幾成人係咁咳嘅。咁亦都唔怕嘅，如果你真係食 ACEI 而咳咧，你只要停咗佢，轉用新一代嘅 ARB， 即係一啲血管緊張素受體嘅抑制劑，咁其實嗰個咳嗽通常就舒緩到。OK，話呢個都好重要嗰樣嘢。係啊，好常見嘅呢個。係。OK，咁啊大致上咧嗰個現場觀眾嘅問題都差唔多啦嚇。咁啊今日都好多謝阿盧醫生咧講好詳細嘅關於咳嗽啊相關嘅問題。咁就即係多謝晒盧醫生先。咁就我哋希望遲啲有機會同大家再傾嘅。好，拜拜。拜拜。